放前啲啦，放翻前啲，放翻前啲，放翻前啲，伸近啲，係唔使猶豫啊，係你啊，坐上嚟啊，好，好咁多位早晨，早晨，係啦，咁樣咧就先即係今日上堂相對個課程短嘅，咁所以咧交代少嘢先啦。第一就係咧已經開咗個群組啦，我今朝將大家拉咗入去啦。咁雖然長者可能咧即係篤到自己即係眼都蒙埋，唔知咩事咁樣。咁啊群組最主要咧就會係將每一堂嘅嗰個錄影咧，其實依家呢部電腦係錄影緊嘅嚇，咁咧就會可以撳翻嚟睇。你有上堂冇上堂都可以睇嘅，因為有啲可能其實喺上課嘅時候已經講咗，未必能夠每一堂咧都有參與啦。咁當然你每堂實體喺度咧，我係好開心嘅。咁如果唔得，咁你都可以睇翻。你話唉，我轉頭又唔記得啦，咁都可以睇翻，因為咧。喺嗰個影片上面嘅畫面咧，係會好似而家呢度咁樣，有我個樣啦，亦都有呢個文字好大隻字咁樣放晒喺度嘅，咁就方便大家去了解。喺課堂裏邊有任何唔明白嘅地方咧，都可以嚟到去透過嗰個群組啦、平日嘅接觸啦嚟到去問翻我嘅，好冇？呢度係即係第一個嘅報告啦。咁另外咧，開始咧就有參加者咧就嚟到問我幾時洗禮啊？係點安排㗎？咁我而家只係好籠統咁講嚟緊嘅大約嘅安排，好唔好啊？咁咧喺上完堂應該話上到最嬲尾啦，或者係甚至上完堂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邀請大家去考慮係咪真係受洗加入教會㗎啦？得唔得？即係你要上先噶嘛，唔係我逼你噶嘛嚇。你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有一份申請表，一張 A4 咁樣嚟到俾你嘅。唔識寫字唔緊要，我哋會揾人幫你手填寫畫畫咁樣嘅。咁然後咧，當你向教會申請受洗嘅時候咧，咁執事嚟緊就會約大家作一次嘅見面。Hello，志樂，坐前面啦，唔好坐咁後啊。係啦。會約大家見一次面，見一次面係為乜咧？咁我哋咧就叫做問信德嘅。今日嘅講員阿林牧師咧，佢晏晝都要翻去問信德嘅。問信德係咩嚟咧？問下你清唔清楚係咪真係信耶穌咯？問下你係咪真係知道受洗嘅意思咯？咁就唔使背翻晒呢啲 click click 嘢嘅，亦都唔需要向佢背使徒信經嘅即係一個傾偈，你係咪真係確認信耶穌啊？咁你可唔可以約略講下信耶穌咩嚟啊？哦，信耶穌等於信觀音，咁就真係咁樣啦，係嘛？即係搞錯啊！上完堂你話信耶穌等於信觀音，咁我點俾你受洗啊？哦，原來你知道係信耶穌，耶穌拯救你生命嘅，好咁樣得唔得咁然後咧，如果問信德執事都冇問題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執事會通過。正式嚟到接納你受洗，然後去到下年嘅大概3月度啦，某一個禮拜六或者禮拜日，我哋就會舉行嗰個洗禮嘅啦，得唔得？我講過噶啦，洗禮我哋多數咧會考慮2個地方，一個地方就係我哋香港潮人生命堂喺中環嘅，另一個咧就係香港仔浸信會喺香港仔嘅，睇下2個邊個地方方便啦。咁我哋約好地方咧，就會一齊同埋其他弟兄姊妹一齊去參與呢一個洗禮。當然你哋會落水啦，或者灑水。咁其他人咧就係觀禮啦。咁就正式受呢個水禮，歡迎大家加入呢間教會啦。大概個流程將會發生啲咁嘅事嘅。如果你話我上完呢個課堂，我都係要再諗一諗，咁就要等1年㗎啦。就要等1年之後先至可以再申請洗禮㗎啦，就唔可以話都係唔使啦。唔係牧師，我都係洗啦。我最近身體差咗，我驚我等唔到啊。冇咁樣嘅，即係冇得咁翻來覆去。即係你申請就申請，唔申請就唔申請㗎啦嘛，得唔得先？
咁個安排會係一件咁樣嘅事情嚟嘅，好冇？好，係唔使噶啦，因為你上過啦嘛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好有趣嘅情況就係今年上堂就下年洗禮，得唔得啊？唔咩嘅話咧，就去到2027年嘅事啦，咁樣咯。大家嘅觀念就係咁啦。咁最主要明白洗禮嘅意義同埋穩定翻約1年咧，我哋就歡迎大家洗禮噶啦，得唔得嚇？咁例如我哋上第一堂講得好清楚，我哋得救係因為上帝俾我哋嘅恩典，佢嘅寶血赦免我哋，得唔得？就唔係要求你做到咧成個聖人咁嘅款先去受洗嘅，好冇嚇？即係個觀念係咁樣嘅，好嘛？第二堂我哋會講咗聖經係咩嚟嘅，點解要咁緊張呢一樣嘢？就係講緊你信耶穌，即使你洗禮或者未洗禮，你都要明白上帝嘅道理。就例如上帝要我哋受洗，都係佢嘅心意寫咗喺聖經嗰度。我哋當然時代變遷會有多改動，耶穌時代都冇投影片啦，而家有用，但係咧我哋嘅精神，我哋背後嘅原意就盡量保存，一代一代咁傳落去。所以咧，我哋不斷向人傳福音，鼓勵人受洗就係呢個原因啦，得唔得？洗禮係一個我願意真心跟隨上帝嘅決定，唔係代表你聖潔無瑕、超級無敵，得唔得嚇？咁佢後邊嘅洗禮觀咧就會講噶啦，好冇？咁樣咧就開始我哋今日課堂。下一堂我哋就會彼此認識一下，因為咧而家上堂大家都坐喺度目定口呆咁望住我啫嘛，係嘛？咁我哋都知下同一屆受洗有機會啦，有緣分嘅話啊，對方係乜水嚟嘅咧，係嘛？咁啊，下一堂我哋彼此認識。今堂咧，我哋講下神係一個點樣嘅神。嗱，我哋講咗救恩，我哋講咗聖經，今次講神係一個點樣嘅神啦。呢個神嘅觀念咧，係同我哋中國人神嘅觀念有啲好相近，有啲完全唔同嘅，好冇？啊，咁樣咧就我哋一齊嚟去睇睇啦。咦，得好。咁咧，我哋經常聽到咧，我哋返教會咧，啲人話啊，我哋有一個神嘅名叫耶和華嘅。我諗你有返崇拜，你會聽過佢嘅名係咪啊？阿神咧，原來都有好多個名嘅，好唔好啊？我哋成日會話佢係獨一嘅真神，係咪？又或者咧，一息間，如果你返崇拜或者你今朝返崇拜，你留意牧師嘅祝福咧，又會話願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常與你們同在。去到洗禮嗰日，如果你參與洗禮嘅話，我就會舉個例，我同呢位年青人講話洗禮啦，我都會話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嘅名為你受洗。嚇，又話獨一嘅神，點解有三件咁多嘅咧？係咪有三楷神嘅咧？即係一件好似聽落好複雜嘅一個問題喎。究竟係有三個神，定係一個神有三種唔同形式嘅出現，定係有三個神，但係佢哋係有分別嘅咧？定係我哋其實聽到天父聽得多，耶穌聽得多，聖靈應該唔係神嚟嘅，係純粹一啲感覺嚟嘅啫，係嘛？即係定係咩咧？跟住咧，我哋又聽過喎，聽完呢堆問題咧，你就知道你頭煙㗎啦。我哋又聽過聖經咁講，好似話父咧，聽到老豆知啦，老豆大定仔大啊？咁梗係老豆大仔細㗎啦。只有大過靈，大過聖靈，係咪一件咁嘅事咧？聖經有冇用過三位一體？你隱約可能聽過，可能你完全未聽過。好啦，究竟邊題啱，邊題唔啱咧？你估？究竟睇翻前面啦，你覺得邊題啱，邊題唔啱啊？以一個你答啱答錯都冇獎勵冇懲罰嘅觀念，唔會影響你受洗或者唔俾你受洗。我就試下問下阿雲志弟兄，你覺得邊樣係啱㗎？第五樣係啱嘅，第二係啱嘅，一個神三種唔同形式出現，係咪啊？仲有冇人認為其他題目係啱㗎？
大家都唔敢答，唔敢答就最安全，係咪啊？大家果然係好優質嘅香港人啊嚇！咁啊唔緊要嘅，嗱聽下咯喎，原來首先點解會有耶和華呢個名咧？咁樣上帝有好多個名嘅，其實人都有好多名啦。你諗諗，我個名伍家偉，英文名 Titus， 平日啲人叫我伍牧師，我阿媽叫我阿偉仔，好朋友叫我老鼠，真係㗎。我啲老死朋友由細識到大，我哋以前改晒花名，我叫老鼠，得唔得啊？幾廿萬個名啊嘛，我老婆叫我老公，係嘛？我仔叫我咩啊？我仔叫我咩㗎？老豆，真係叫我老豆嘅，啱嘅，好冇？哇！阿伍牧師就7個名啦，閒閒地，得唔得啊？啊，所以係好多名嘅。耶和華係一個譯音產生出嚟嘅名，詳情唔講，係舊約時代叫神嘅稱呼嚟嘅，仲有好多個名嘅。不過呢個咧就叫做最出名嘅名咁樣咯。即係咧，你喺華富村咧，你唔會問人，喂，你識唔識有一個叫做老鼠嘅牧師啊？冇人識答你嘅。不過如果你話光頭嗰個伍牧師咧，就大家知啲唔知啊？係嗰個，好似係嗰個，好似咁樣，得唔得？有啲名係會喺唔同嘅空間或者群體裏邊咧，會常用。喺舊約係常用，尤其喺申命記曾經講嗰樣嘢喎。以色列啊，你要聽耶和華我哋嘅神係點啊？獨一嘅。嗱，所以咧聖經講得好清楚，得一個神嘅啫，除咗呢個神之外，再冇其他神。嗱，所以咧你有兩個諗法喎。如果你受洗加入教會咧，你唔好話啊咁啊幾好啊，又多座神像啦，左手觀音，右手耶和華，哇！你睇我幾勁，冇呢支笛嘅。你真心相信神，你就唔好信其他神啦。係一個咁嘅觀念嚟嘅喎，得唔得？但係你話嗱，有啲長者咧就會有呢個掙扎嘅。我真係信神㗎，不過我屋企嗰個神主牌唔拆得㗎，我死鬼老公攞刀斬我㗎。咁我哋咧都會有啲緩和嘅情況。哦，咁你咪由佢喺屋企，不過你唔信佢咯，得唔得啊？可以嘅，但係慢慢，當你能夠處理到，我哋都強烈鼓勵你將其他神明摒棄嘅。咁得罪地主咁點算啊？第一，佢唔係真正嘅神啦。第二，放心，牧師咧，原來咧教會咧係有幫你拆偶像嘅，幫你去拆除偶像，幫你去處理，等你咧唔會話覺得係好恐懼啊、好擔憂嘅。我就唔擔心嗰啲神明嚟搞你嘅，不過可能你心裏邊有啲壓力，我哋會陪你。又或者屋企人唔明白，我老母都唔知咩事，翻去教會話拆祠堂，起幼稚園咁樣。咁我哋會幫你去解釋説明。如果屋企人唔同意咧，我哋從來都唔會勉強嘅，明唔明白？即係唔會話我信耶穌，屋企所有嘢都掉晒啊！咁我老豆同我死過喎，咁唔使擔心嘅，好冇？但係如果可以喺我哋嘅信仰裏邊咧，我哋要用我哋嘅生活同埋行為表達第一個神嘅啫。我唔再信其他啦，我相信呢個係創造天地嘅神，拯救我神。至厲害嘅神，冇其他神啦。一個咁樣嘅觀念係會發生嘅喎。好啦，新約都有講嘅喎。神耶穌，即係嗰個文士，當時有一個人同耶穌講：師傅，夫子即係師傅啦，好唔好啊？神係一位，實在冇錯，除佢之外，再冇其他神啦。嗱，原來聖經唔同地方都話，淨係得一位神嘅啫。我無論新約舊約加埋都係講嗰一位神嘅啫，只不過有唔同嘅稱呼，有唔同嘅名。好啦，父，我們在天上嘅父，我哋知道咧，我哋叫神咧會叫佢做父啦，係咪啊？老豆咁啊，類似一個觀念啦，好冇嚇？而且咧係老豆預備咗地方俾我哋將來返到天家嗰度一齊過啦。天父亦都創造大地，掌管住所有嘢運行，得唔得？所以物理上佢會 keep 住嗰個物理狀態。其實你諗翻啦，
我哋研究物理，例如地心吸力咁計啊，點解會一路有嘅？物理現象點解唔會改變嘅？你有冇諗過啊？喂，其實上帝話改就改嘅咯喎。如果所有嘢都係佢創造，佢懶懶閒瞌瞌眼瞓，可能我哋瓜柴嘅咯，得唔得？即係有陣時咧，我都會去旅行噶嘛。去完旅行翻嚟江魚咧，總係死咁一兩條嘅喎，餵得唔定時啊嘛。有陣時我都會同啲同事講：喂，幫我餵魚啊，唔該。好。咁但係咧，跟得冇咁足，啲寵物咪會死咯，得唔得啊？即係你例如一個唔小心要有入醫院，一個禮拜後翻屋企睇睇隻龍雀，龍雀仲係龍雀啊，變咗即係熟咗個黃花雀咁嘅款啦，係咪啊？點解啊？你冇照料佢，上帝繼續照顧照料大地，物理原理生存嘅條件仍然喺度，我哋先能夠生存嘅咋。如果上帝瞌個眼瞓，唔鬼理我哋，冇晒㗎啦啲嘢，明唔明啊？原來佢一路去掌管一切，聖父係神。但係咧，我哋開始進入一個困擾啲嘅步驟啦。我哋又會話信耶穌㗎喎，係咪啊？你返耶穌會啊？咁啲人，如果上一代嘅老人家可能會咁問你㗎喎，你係咪返耶穌會啊？咁樣，太初有道，道與神同在，這道太初與神同在。咦，多馬曾經答過耶穌：你係我嘅主，你係我嘅神。頭先你咪話父係神咯，點解耶穌又係嘅？係咪唔同名啊？又唔係喎。喺歷史裏邊真係有記載過耶穌呢個人嘅，係真有其事，有歷史嘅典故。不過歷史就唔會寫佢係神噶嘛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寫得歷史嘅觀念。從來自古至今唔會有正式嘅歷史係寫某人變神噶嘛，某人自稱係神就會，得唔得？所以原來咧喺歷史記載裏邊咧係話以色列有嘅地方出現過耶穌，佢聽講好多人跟從佢，佢自稱為神，後來俾羅馬嘅法庭釘死咗十字架，係真係有呢個記載嘅，但係絕對冇寫佢復活。得唔得啊？秦始皇構想永生啦，係咪？嗰啲唔會寫成古仔就有，係嘛？拍戲就有，咁正常嘅喎，得唔得啊？一啲超自然現象嘅嘢係唔會寫落去歷史裏邊嘅，任何國家都唔會寫呢一樣嘢嘅。咁究竟耶穌係唔係神咧？咁就出現咗一個問題啦。仲有喎，聖靈。如果你翻到教會內，你會聽過聖靈呢一樣嘢，喺馬太福音28章嗰度話啦，所以你哋要去嗱，呢個係耶穌自己講嘅，臨升天前講，使萬民作我門徒，奉咩啊？父子，仲有咧聖靈喎，嗱，奉佢個名喎，即係舉個例，即係阿國峰，你下個禮拜嚟探我。天水圍俾個地址你，去到樓下同保安講話，伍牧師叫我嚟探佢嘅，佢就會開門俾你啦。即係我咁吹水啫，你唔好得人嚟啦。啲保安話乜水，係咪啊？奉某人嘅名係代表咗一個實體一個人名噶嘛，係咪啊？一個人嘅存在噶嘛，係咪？調轉啦，你下個禮拜你嚟探我，同保安講奉神嘅名，我要上去探伍牧師。保安就死都唔開俾你啦，係咪先？哇！如果我講低secure，一陣間咧就會有個靚仔嚟，佢叫國峰，你開門俾佢啦。咁約好咗，我唔得閒跟呢啲啊，我唔得閒撳鐘啊。咁可能保安熟我都會冇問題，住咗咁多年啦，好朋友得啦，係嘛？但係我唔會同保安講，陣間有人嚟，佢話奉神嘅名探我，保安話你使唔使睇醫生啊？牧師我都知你係牧師，但係你唔好玩呢啲啦，係咪啊？講話係你咪得咯。因為點解？我哋一個實體一個人體嘅狀況啊嘛。我知道你係一個位格，一個 person， 一個人嚟嘅。我同人溝通 OK 嘛？耶穌點解話奉父天父啦，子即係佢啦，耶穌自己講噶嘛。聖靈原來聖靈都係一個好似人咁樣嘅狀態嘅喎。因為一個字眼嚟講，呢個叫有位格，即係一個個體嚟嘅，一個實質存在嘅
一個人或者一個有性格嘅一個有人格嘅狀態。聖靈又係神喎，牧師，你又話一個神，點解係三個神嘅？而且咧，聖靈係有感情嘅喎。以弗所書講過，唔好叫神嘅靈為我哋嘅生命擔憂，即係你唔好做到咁衰仔，做到咁衰仔咧，聖靈，唉，阿嘉偉你乖啦，吳牧師你乖啦，你唔好做到咁衰格啦，係會咁樣嘅喎，佢會為我哋祈禱嘅喎。聖靈係有位格嘅，同天父同聖子一樣，同我哋每個人一樣，都係有位格嘅。好啦，咁講嘅時候，神又得一位，但係有三個，乜家伙又唔係特別嘅稱呼喎。原來佢哋仲有啲嘅特質係發生咗嘅。講埋咧，我就解釋呢個道理啦。我哋係會睇到佢哋可以同時出現。當耶穌受洗嘅時候，馬太福音3章16節，天突然為佢開咗。佢睇見神嘅靈，即係聖靈降臨喺佢身上，跟住天上有把聲，其實係老豆把聲，天父，這是我的愛子，我所喜愛的。喺耶穌受洗嘅狀況裏面，三個人同時出現嘅，得唔得？換句話講，佢又係三個，又係一個，究竟係講緊啲乜嘢咧？咁樣。我跳晒呢啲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咧我就俾一啲容易理解嘅嚟到去解釋。首先，佢又係一，又係三。主耶穌喺約翰福音曾經講過，我同父係一嘅，我同天父係同一個神嘅。喺約翰福音亦都提過，人睇見我就係睇見天父啦。我喺天父裏邊，父喺我裏邊。喺使徒行傳，我哋唔可以呃聖靈噶，呃聖靈則係呃神。嗱，根據呢啲咧，於是咧，我哋咧就諗到一個用一幅圖嚟到容易啲解釋一個咁奇形怪狀，因為在大地上咧，一個 person 位格只會代表一個人嘅啫。我借阿子軒嚟到講啦，你有冇身份證㗎？係啦，一個身份證代表一個人，喺地上係咁嘅。如果你有3張身份證咧，一係你就偽造3個身份，其實係同一個人，係咪啊？一係其實就3個人嚟嘅啫，係咪？我哋從來都會係咁嘅，但係唯獨係神，我哋所相信嘅神，原來佢係有3個位格嘅。佢可以係聖父，佢可以係聖子，佢可以係聖靈。佢哋可以同時出現，可以分別出現，佢哋都係神。不過聖父唔係聖子，聖子唔係聖靈，聖靈亦唔係聖父，係唯獨奇奇怪怪呢一樣嘢啫。咁你話牧師，你講咁多嘢為乜啊？咁啊簡單最後總結啦，你終於記住，你信耶穌係信一個神。不過有陣時佢會用聖子嘅狀態出現。佢會用聖靈嘅狀態出現，亦會有天父嘅狀態出現，得唔得？大概係咁，最簡單嘅方法嚟到讓大家明白，你可以咁樣嚟到去理解。所以咧，點解我要解呢樣嘢咧？就係睇聖經嘅時候好容易干擾。呢個第一，第二，好多異端，異端係咩咧？基督教嘅旁門左道，佢哋會因着呢個道理咧，創作好多古靈精怪嘢出嚟嘅。我唔知你喺華富村有冇見過咧，着得靚仔過我嘅西裝骨骨，打黑色嘅領呔，呢度有塊黑色嘅牌嘅。如果你見過佢哋，分鐘佢哋係外國人，但係一開口咧，流利嘅廣東話。嗱，佢哋係咩咧？佢哋係基督活世聖徒教會，簡稱摩門教嘅人嚟嘅。佢哋會稱呼自己做長老嘅喎，好勁嘅喎嚇！你見到後生細仔10零歲，同你差唔多大嘅咋，但係咧，哇，著到靚個靚，行過你望佢嘅話咧，佢就話：朋友你好，食咗飯未啊？咁樣嘅喎，咁你就好自然會答佢：未食啊，食咗啦。咁佢就會同你傾㗎啦。
但係如果你詳細同佢講落去咧，你會發現佢向你傳福音，佢最後某個位會話俾你知，唔係三個聖靈神嘅，得天父一個。喺佢觀念裏邊，得天父一個。係啊，耶穌嗰啲係一個學校嘅榜樣嚟嘅。跟住佢會再陸續嚟到去同你講，我哋一定要全心全力嚟到傳福音啊！如果唔係嘅時候咧，第日上帝就會審判我哋。佢哋好驚上唔到天堂嘅，佢哋好驚上唔到天堂。喺我哋傳統咁多全球嘅基督教咧，定義佢係異端。咩叫異端啊？佢又話自己信耶穌，不過信歪咗。嗱，我哋人人都會有唔同㗎，啱唔啱先？啊，即係人人都有手機㗎。你嗰部咩牌子啊？我嗰部又唔同咯喎，同牌子又唔同款喎。我哋每個人有啲唔同，信仰有啲重點落差係唔出奇嘅。教會都會㗎喎，教會都唔係間教會派飯啦，係咪啊？不過我哋都會有一個共同認受㗎嘛，係咪？即係舉個例啦嚇，我唔會話阿文泰唔係人嚟嘅，我一定會話你係人嚟㗎嘛。點解啊？我哋會有一個共同嘅框架㗎嘛。但我見到動物園隻猩猩，我唔會同佢講你係人嚟㗎，你唔係猩猩嚟㗎。我哋會有一個框架嘅觀念，定義一樣嘢㗎嘛，係咪啊？我哋都會定義邊間教會係正統，邊間教會唔係純粹歪咗喎，好似係直情錯咗喎。我哋唔能夠接受佢係信耶穌嘅教會喎，嗱咁嘅意思，好唔好啊？喺呢個觀念裏邊咧，有機會有啲異端向你傳福音嘅時候咧，係會講到奇奇怪怪嘅，好唔好？有啲教會就話耶穌其實係先知嚟嘅，唔係真係神嚟嘅，拯救你嘅係父上帝嘅，你唔係信耶穌，你係信耶穌嗰個信仰咋，會咁樣同你講嘅。啊，有好多奇怪嘅，所以咧，今堂都要同你講神得嘅一個啊，一個獨一嘅神，其他都係假嘅。不過你呢個神有三個唔同狀態可以出現，父跟住咩啊？耶穌基督仔，仲有咧聖靈。大概佢哋嘅分工係點啊？天父創造一切，掌管一切，得唔得啊？管理住一切，相對一種至高無上嘅感覺，好嘛？感覺啦，好唔好啊？嚇，我哋話翻嚟崇拜，拜邊個啊？就係拜呢一個神。所以有陣時我哋就會講啊，神嘅創造好美麗啊，好偉大，多謝你就係咁解啦。聖子係主要係咩啊？除咗幫手掌管一切之外，佢係嚟到拯救世人，將上帝終極嘅心意透過佢，你可以話天降下凡，得唔得？耶穌成為肉身，住喺人嘅裏邊，講解道理，教導清楚，跟住佢翻上天嗰度，繼續為我哋祈禱，繼續嚟到去聽我哋嘅禱告。所以我哋嘅禱告會講奉咩名求啊？我哋通常祈禱到尾咧，會話咩啊？奉主耶穌嘅名求。點解啊？佢應承過，佢喺天上必定聽我哋祈禱。聖靈又係點啊？就好似頭先講耶穌洗禮咁啦，會降臨喺每一個信耶穌嘅人嘅生命裏邊，指引我哋何為良知，聽紅匪白，判斷是非，仲有俾我哋心裏邊強大嘅力量，去繼續跟從主耶穌。行喺聖潔嘅路上面，唔會嚟到去行喺黑暗嘅裏邊。當我哋想行黑暗、想做衰嘢嘅時候，佢會提醒我哋：喂，你係屬於我嘅喎，你有力量戰勝呢啲黑暗嘅喎，跟從我啦。聖靈係會咁幫我哋嘅，得唔得？聖靈亦都會喺人當中行神蹟奇事嘅。雖然今日嘅神蹟奇事唔多，好冇啊？但係佢會喺需要嘅時候去醫病趕鬼，幫助我哋生活裏邊解決各樣嘅疑難，但係唔一定係粗俗啲咁講，唔一定老鳳幫晒㗎。好多嘅情況係透過自然狀態裏邊去繼續祝福我哋嘅，好唔好？嗱，呢個就係今日我要講，你要記住，信一位神，佢可以有三種
唔同狀態嘅裏邊啦。好，有乜問題想問？時間就差唔多，依家師母又入嚟催我㗎啦。有冇嘢想問？呢堂係深少少，我就講短啲咁多。但係請你記住，你信一個神，呢個最重要。你每個禮拜翻嚟崇拜係拜神，成日我都話唔知點解我哋變咗敬拜神咧，就好似另一樣，其實係拜神㗎。不過佢唔中意我哋插香啫嘛，佢唔中意我哋燒金銀衣紙啫嘛，佢中意我哋用個心去敬拜佢，唱歌唱出我哋嘅心聲，祈禱祈我哋嘅心意，聽上帝嘅道，即係聽講道，聽阿神想我哋點。呢個信仰好特別，拜神嘅方式係咁樣嘅，明唔明啊？就唔係我哋搏命，要表達我哋好愛你啊，好敬虔啊，希望你保佑我啦。神會唔會保佑我哋啊？會，但我哋拜神唔係純粹為咗求佢保佑我，係為咗求我更明白佢嘅心意。神嘅愛一早已經喺我哋當中啦，唔使我哋表達敬虔去求佢施捨我哋多啲發財錢啊，多啲呢樣嗰樣啊。神話係你嘅，我會俾你。如果嗰樣嘢害咗你嘅，我唔會俾你。有人生無常嘅喜怒哀樂，神仍然保護。未必信耶穌永遠都天色常藍，永遠都路路暢通，但係佢會陪住我哋。呢個係同我哋中國人神明好大嘅分別，得唔得？我哋中國人嘅神明咧，拜得神多自有神庇佑啊嘛，我哋好緊張呢樣嘢嘅。信耶穌唔係淨係咁，好冇？好，有冇嘢想問我？咁咧，好，睇先，我去攞一攞個點名表，點名，然後就完，好唔好啊？可能去到呢度先停去。咁大家可以分到頭間講落去。點一點嘅先，唔好意思啊。個風翻咗，金龍翻咗，淑英喺度，阿石，唉喺度，喺度。跟住愛好冇翻，唔知喺度，喺度，喺度，人喺度，淑蓮喺度，跟住就玉晶咁啊，澤風冇翻，子軒喺度，欣平。福榮，好，咁就到此為止，大家我哋睇下預備崇拜或者係禮儀啦，完結咗。